好，歡迎嚟到 NY 高清談嘅時間咯喎，咁啊見到今日咧陣容鼎盛啊，咁啊一陣間先慢慢再介紹啊，可能唔介紹咧，大家都認得出佢哋係邊位㗎啦嚇。咁但係咧開始今日我哋咧即係會即係一齊去即係傾談啊，講嘅內容之前咧，我哋先講下上一集嘅答案啦。冇錯啦，上一集咧嘅估下答案咧就係香港嘅獅子山啦。咁唔知道咧喺大馬嘅朋友咧，你哋有冇咧見過呢個獅子山咧？又或者有冇啲人咧甚至係爬過呢個獅子山咧嚇？咁譬如喺香港嘅觀眾啦，未去過嘅都可能聽過首歌啦，係嘛？獅子山下啊嘛嚇。咁咧今日咧我哋請到咧即係我嘅爸爸媽媽嚇。咁咧，佢哋都係即係獅子山下嘅居民啦。冇錯。不如問下先嚇，高爺爺嚇，高嫲嫲，你哋有冇去過獅子山咧？真係。嘢講。去過獅子山，我哋都因為都係住喺嗰個附近嘅區域，而咁啊，所以咧就獅子山咧就喺嗰個爬嗰處咧，我哋都行過嘅，都會感受過獅子山嘅。哇！犀利喎，佢行過呢個山喎，真係唔易喎，我覺得係。我自己就冇行過。啲朋友話咧，即係獅子山咧係好難上噶嘛，即係後個位啦。高嫲嫲，你有冇去到嗰個最高峰啊？後生嗰陣咧有爬過山，同啲朋友啊、同事啊咁一齊去，都好危險㗎，因為一路上都好斜㗎，落嗰陣時就唔敢話。即係直落啦，好似人哋慢慢斜滑梯咁扶住咁斜落。好彩咧有個老人家啱啱行山嘅喎，咁帶我哋落。初唔知嘅，佢點解行頸嗰度啊？頸嗰度最危險嘅，教我哋行腰個中間腹部。咁呢路騰咁成班嗰好細個10零歲嘅，咁就落咗過咗落去咧，就去咗紅梅谷嗰度。咁我哋喺嗰度玩啦，就係咁樣啦。紅梅谷我真係聽都未聽過，高嫲嫲。紅河谷紅河谷我識唱啲咩歌嚟㗎嘛，我梗係知啦。嗱咁咧，所以咧，你頭先咧個答案咧係獅子山啊，香港嘅獅子山嚇。咁啊先咧，即係俾個叻俾答啱嘅朋友仔啦嚇。咁咧即係可能你係大馬嘅朋友又好，或者香港朋友都好咧，即係獅子山咧就非常之代表住咧香港呢個地方咧。冇錯啊，歌都有唱啦，獅子山下啊嘛。冇錯。咁所以今日咧，我哋咧就請咗高嫲嫲、高爺爺嚟咧嚇。咁想同大家分享啲乜嘢咧？就係講下咧。即係大家都知道咧，大馬生活啦，即係居住環境咧，同香港咧就好唔同嘅。嗱，可能咧，如果你係大馬嘅朋友咧，你都會知道咧，好多香港朋友同你講話，喂，香港啲地方又細又貴又多人。冇錯。咁究竟即係個情況係咪咁嘅咧？嚇，咁咧即係高嫲嫲、高爺爺咧，即係喺香港生活咗咁多年啦。嚇，咁其實究竟香港嘅居住嘅環境啊，究竟俾咗啲咩嘅感覺佢咧？嚇，相信咧。即係大家好有興趣，我自己都好有興趣啊嚇，咁咧，所以就今日咧就邀請咗咧，即係遠道由香港飛嚟馬來西亞，接受我哋訪問嘅。係冇錯，巡迴訪問係咪？跟住佢又好快就翻香港㗎啦。咁咧就想咧即係訪問下即係高爺爺、高嫲嫲啦嚇。咁不如咧講下咧，即係你喺香港咧，你住嘅地方其實即係你細個時住邊一度㗎？我哋本身咧就係住喺香港嘅。即係牛頭角嗰個叫地屋嘅平房區，都係叫地屋，但係地屋嗰個尺寸咧，同呢度咧就係差遠啦，真係。幾大咧？佢本身我哋間屋一打開道門入去咧，大概就係90尺。90尺喎，唔係900尺喎，大馬朋友嚇，即係大馬朋友咧，可能對幾十尺嘅屋咧，你好難想像嘅。咁但係原來咧，即係高爺爺、高嫲嫲佢哋咧，即係講緊細個嘅時候啦，係咪？係啦，冇錯啦，就90尺嘅屋，另外加多叫做20尺有個廚房啦。咁啊，成間即係個屋嘅連埋廚房咧，大概110尺咁嘅面積啊。但係幾多人住先？咁啊，嗰陣時咧就係叫做咧有5個人住㗎。哇！嗱，大家識除數啊，阿高哥哥都識除數㗎啦，110除5咧就頂住。大家記住係要尺，唔係平方。22平方尺嘅啫嚇，人均嘅面積係所以咧就嗰時咧，即係差唔多叫做朝行晚拆咁樣咯。咁因為即係地方係細咁啊。瞓覺嗰時咧，下邊咧就加多一塊床板啊，咁樣將嗰個牀個闊度咧加闊啲，咁咧就形成咗咧就即係寸金尺土啊！真係寸金尺土啦！冇錯，你講緊22尺喎，係咯，真係都係叫地屋一間式嘅，真係2個街
家磚啊好細所以咧就好似好細咁。所以嚟到呢度即係一比較咧，真係唔同。呢度叫做話幾百尺，我哋嗰度係幾十尺。你唔好忘記喎，冇洗手間嘅喎。係啊啊咁點算咧？如果公眾嘅洗手間咯，即係好似人哋嗰啲出去街市嗰啲公眾咁嘅，成個村啲人其實用嗰度㗎啦。咁你有冇水喉嘅噃？個水喉頭啊，攞去下邊載水，揾啲膠桶啊，載啲水翻上屋裏邊用嘅。哦，咁係要行上山㗎。係啊，不過我哋好近水喉頭，我哋一條樓梯上咧，咁就係㗎啦。但係變咗真係好艱難㗎。係啊，香港生活唔係真係真係好艱難㗎。嗰陣時住嗰個係艱難啊大約可能嗰陣時60零年前。 70年代啦60 ，70年代到70年代係啦好似差唔多。其實係啊。幾年嗰時係咁上下係咯啦。公廁咧你就行多兩步啦遠。啲啦。因為間屋就冇呢個廁所嘅，係一定去公廁。公廁行都行翻幾十級樓梯先到有公廁。哦，即係沖涼都係喺埋廁所度。唔係沖涼喺自己裏邊嘅屋裏邊有個但係廚房啊嘛，廁所就冇廚房去沖涼咯。哦，廚房沖埋涼嘅。就係啊，沖埋涼㗎啦，係啊，但係拉水上去沖涼咯，自己打火啊咁樣，用煲水咯，就冇話而家咁方便啦，樓係啊用啦，而家好方便啦。嗰時真係用火水爐啊。係啊，火水爐啊，石油氣啊咁㗎啦。煲水之後咧就先至可以即係沖涼，所以嗰時即係喺嗰個年代咧，就香港都係即係係啊，艱難啲嘅，艱難。普遍啦，即係普遍嚟計啦，有啲好有錢唔敢講，即係我哋普遍嚟講係住呢啲。即係可能普羅大眾咧，都係住頭先你講嗰一款嘅屋啦。係咪即係啲屋都係咁樣依山而建，一路係一級級起上去一層過嘅，一層咧大概咧就10間8間，但第二層咧又係10間8間。哦，即係好似梯田式係啦係啦係啦嘅。啦哦，原來係咁嘅。即係水木屋嚟啦，係咪啊？佢係石嚟㗎，平房區嚟㗎，平房區嚟平房㗎。區都叫做好即係好堅固下嘅。邊個風打風都唔怕嘅，一個石嚟㗎嘛。石屋呢個石屋你記就係石屋。其實總算係有個地方可以即有瓦遮頭係都安全嘅。係啊，都安全嘅。係不過就艱難啲咯。係。咁跟住咧，跟住住咗幾耐之後就搬咗去第二度啊定點？嗰度拆嚟起咗，而家起咗大廈啦。咁拆咗咪去啲叫做你哋所謂平民大市區嗰類啦，我哋叫做廉租屋。係。啊，搬咗上廉租屋啦。咁啊好啦，有成20幾層高嘅。咁你哋住得高咧，就望成個山都望到，好靚啦，差好遠。咁就有得沖涼房啦、私人廁所啦、洗手間啦，樣都有啦，設備就好啦。咁住嘅範圍就大咗啦，就有成差唔多400尺啦。咁都係住5個人啦，初期。咁後來啲細蚊仔陸續出世，又唔知點啦，係啦。咁就生活就好好多啦。係，咁就呢啲就叫做公屋啦。公屋係先公屋，就係我哋所有啲香港嘅居民其實都係可以申請嘅喎，係咪啊？定係因為你哋係嗰度要拆遷，所以你就搬上去咧？拆咧就好快俾到你，佢因為有好多地方先同你拆。如果你申請咧，起碼10年坐底，7年10年。我哋而家申請緊㗎，咁但係邊個拆先㗎？去拆嗰個跟住上屋先啦，所以就咁情咯。明白。係咁，因為如果我冇理解錯咧，應該呢個公屋嗰個嘅構思係因為嗰陣時嗰個石硤尾火啦。哦，佢係啊，石硤尾火佢開始有㗎，係啊。係啦，咁跟住政府就係咁要起一啲嘅公共房屋。好早期啦，石硤尾嗰陣時都係53年㗎，因為火燭53年，好早期嗰大又唔同而家㗎咯噃，嗰啲冇廁所又係，廁所喺出邊㗎，煮飯咧喺門口嗰度添㗎，冇而家咁設備，而家越起就越靚，設備好好多。咁到我哋上去住咧，已經好多㗎啦，差好遠㗎啦。係。咁因為跟住你哋搬入去嗰個咧，就已經係有自己獨立嘅廚房、廁所，第幾代㗎啦，面積亦都大咗。係咁就我出世嘅時候啦，係啊差唔多啦嚇。咁嘅時候，咁嗰個就係我哋叫做公共屋邨啦嚇。咁啊，其實揾翻咧，而家咧究竟香港人啦，即係大約有800萬人口啦嚇，原來咧都有成200幾萬人咧，都係住喺公共屋邨嘅。哇！咁差唔多1/4人係住喺1/3至4/1。係個比例都高㗎嚇。咁究竟咧，即係公共屋邨咧，又俾咗一個咩感覺俾爺爺嫲嫲咧？咁不如我哋咧就休息一陣先，我哋翻嚟咧先再傾啊。大馬小知識。馬來西亞最具代表性嘅國民美食，一定係辣士那乜椰漿飯啦。據說椰漿飯已經有600幾年嘅歷史㗎啦，響大馬可以話係無處不在。
但係原來佢嘅由來，相傳係有一個咁嘅故事嘅喎。喺一個馬來小村莊入面，有一個寡婦同佢個女喺屋企。阿女喺度煮飯嘅時候，唔小心將鍋旁邊嘅椰漿倒咗入去煮緊嘅米飯當中。阿媽返嚟見到，聞下飯嘅味道同平時有啲唔同喎，就問阿女：你煮緊啲乜嘢啊？阿女就答佢：飯咯，阿媽。馬拉話就係辣士啦，媽。就會一句短短嘅說話，造就咗今時今日嘅國民美食啦。椰漿飯通常都會配上切片嘅黃瓜、小江魚仔、烤花生等等，配搭印度式嘅葉菜同埋參巴醬。佢啊，唔單止係馬來人所喜愛啊，華人、印度人同埋其他民族都好中意將佢當作正餐咁樣食噶。爸爸你好叻啊，咁都知嘅。好，又翻嚟咧，我哋第二節嘅 MY 高清談咯。咁啊頭先我哋咧就講緊咧，就係呢個嘅香港嘅公共屋邨。咁其實咧，即係我揾翻啲資料咧，即係馬來西亞呢邊咧都有啲咧叫做咧係人民組屋啊。咁我相信咧就同香港嘅公共屋邨咧都差唔多嘅。咁但係咧喺個尺寸上面咧，原來都有幾大分別嘅喎。因為咧原來係嗱，如果我有講錯咧，咁啊可能各位嘅大馬朋友都可以留言話翻俾我聽啊。咁咧呢度嘅人民屋邨咧，即係或者我哋叫做人民組屋咧，最細咧都700尺嘅，而且係3房，哇同埋2個浴室嘅。哇！咁啊，同香港咧，香港最細嘅公屋咧應該係150尺，咁咧就係可以住2個人。咁即係話咧，平均每個人嘅面積咧係75尺一個人。咁咧就係同呢個嘅國際嘅標準咧，就係最低嘅水平嚟嘅。咁呢個就係網上一啲資料嚇。咁如果有朋友更正嘅，隨時留言俾我哋啊。咁啊講開呢個住公屋咧，咁其實我哋在座咁多位咧都曾經住過公屋嘅。冇錯冇錯。咁啊，喂高媽媽，你其實對香港嘅公營房屋啊，或者你嘅公共屋邨咧，有咩感覺嘅？嗱，我記得咧，我細個咧，就都其實我自己就住咗喺公屋嗰度咧，應該都有大概係10年嘅時間啦。咁我出世嘅時候咧，都係住喺公屋嘅嚇。咁我就覺得咧，因為當時咧我住嘅公屋咧已經算係比較係可能係比嫲嫲爺爺佢哋住嘅再新一代嘅屋邨嚇。咁所以咧變咗佢就已經係即係都好齊備啦。面積咧其實都係差唔多，唔會好大嘅，都係比較即係可能都係計翻係75平方尺一個人啦咁樣嚇，咁但係咧就已經係譬如會有個騎樓啦，咁啊跟住有廚房啦，同埋即係其實喺個騎樓嗰度你自己整咗灶頭啦，做廚房嘅其實係，咁另外就係都有廁所咁樣啦。咁我好記得咧因為住喺公屋啊嘛，咁變咗咧就即係好多時咧都會我記得有一次咧就係嚟廁所叫做咩翻新。因為咧最初嘅時候咧，我記得我屋企咧係用踎廁嘅，嚇咁即係我相信咧踎廁咧響大馬咧，即係各位就唔會好陌生啦，因為呢度都仲會有啦嚇。咁但係喺香港咧，而家咧即係你譬如問阿高哥哥高弟弟咧，佢哋咧對於踎廁咧，佢都係咧好似嚟到呢邊咧先至會比較多啲會接觸到。喺香港咧。都好少見啦，已經係嚇。咁就但係我記得咧，以前我細個嘅時候咧，屋企咧係用踎廁嘅嚇。咁就有一期咧，就係可能我幾歲嘅時候，可能係咁就跟住咧就有一個嘅即係廁所嘅大翻新啦，就家家戶戶咧都變成坐廁啦嚇。咁啊跟住，所以呢個係我喺印象裏邊好深刻嘅，因為咧嗰個係一個你諗下，你有冇幾可見過全層樓一齊換廁所啊？你唔會見噶嘛，係咪先？但係因為呢個係政府派落一個即係全部人一齊翻新啊嘛，所以咧你就會見到家家戶戶咧都換廁所嘅嗰一期係幾得意喎個場景。我覺得都幾得意嘅，其實而家諗起，所以點解我印象咁深刻咯？咁另外就係喺公屋嘅地方住咧，就係人好多啦，因為公屋一次過可能一座裏邊其實都有
一條長嘅走廊，就係好多人一齊，即係家家戶戶好多戶咁樣住嘅嚇。咁呢啲都會係我好深印象咯，即係好多人啦。另外就係我哋之前都分享過啦，即係會有人買嘢食啦嚇，咁嗰啲都係發生喺公共屋邨裏邊咯嚇。呢啲就係我對公屋嘅印象咯。係咁咧，就頭先阿高媽媽都講啦，佢住嗰個咧都唔係最舊式嘅公共屋邨嚟㗎啦，可能啊咁咧最舊式嘅咁當然請翻呢個嘅元祖級啊，由最第一代咧最舊式嘅公共屋邨開始住起嘅高爺爺、高嫲嫲又講下啊，你哋對公共屋邨其實有啲咩嘅感覺或者印象嘅？咁你舊式嘅公共屋邨咧，即係最先嘅咧就係真係冇 lift 嘅，而多數咧就係喺7層嘅樓梯。咁咧就好似話齋編咗2、3樓咧都好啲，去到5、6樓以上嗰啲咧就辛苦啦，因為佢真係第一就冇 lift。日日都健身行上行落，咁啊由呢度一路轉變咗之後咧，就叫做有啲高層啦。高層咧就好似話齋第一次咧，我哋好幸運編到高層咧就有 lift 啦，有 lift 咧就我哋而家喺高層有 lift 咧就好似話齋真係好方便，亦好快捷。咁啊呢個真係轉變得好。即係好緊要咯，係好大進步，好大嘅轉變，由響即係可能喺山邊嘅一間屋平房，即係1層嘅，跟住變成哇可以搭 lift 喎，去到咁高喎，而且咧話個景觀都唔錯嘅，咁我諗都係真係好大嘅唔同啊，係咪？係啊，變遷真係好大咯，咁啊所以咧感受到而家住喺屋邨都叫做都開心㗎啦嘅，即係我又講下啦。好啊好啊。咁我嗰陣時未結婚之前咧，都係住公屋嘅。咁結婚後先上平房區啫。我哋嗰啲公屋就好得意嘅喎，2家人一個廁所嘅噃。哦。佢出邊另外兩邊咧就有幾個廁所，就2夥人咧，即係2間屋裏邊一個廁所用嘅。咁你去咧就攞鎖匙去嘅。咁你要拎埋水去廁所沖涼㗎啦，好唔方便㗎。即係個廁所喺出面嘅，但係咧就2夥人就唯獨你哋2戶人係有鎖匙嘅。度2夥人，你每一夥都有鎖匙。但係一間屋即係幾個廁所，咁你有10幾層、10幾個房間屋啦。咁你2分嚟隔離咧就孖廁所嘅。咁你又唔係廁所喺屋喎，孖你出邊嘅走廊，出邊另外一個地方兩邊嘅廁所嘅。咁你去廁所咁你要攞鎖匙開。如果你去到人哋用緊咧，你就唔方便啦。就係咁樣嘅，我嗰陣時住嗰啲。即係嗰個廁所係連埋沖涼㗎啦。係啦，冇花灑嘅。自己拎水入去。冇㗎，你已經攞水去㗎。打水啦。而家我諗冇㗎啦，而家係咪拆晒啦？嗰個地區已經拆晒起嗰啲高樓大廈㗎啦，拆咗啦。可能嗰啲叫第2代嘅，好啲啦，比嗰啲公廁又好啲啦。你公廁直情冇門閂㗎，初嗰啲公廁啲地坑咁樣冇門閂㗎，嗰啲已經好㗎啦。而家我哋啲更加好啦，有露台有廁所，自己屋企唔使出去同人爭㗎嘛，好唔方便㗎。你最多要敲門人喺度喎。咁你話企唔方便咧，拎住水等邊度打？同埋我係幻想到冬天咯，即係大家喺香港嘅朋友就會明白咧，冬天咧即係你唔好講以前，我哋而家係冬天喺香港咧沖涼嘅話，你都好大心理掙扎。係啊，好凍，準備要快咁樣，係真係我有沖嘅，係咁樣講嘢嘅。咁但係咧，即係你諗下喎，如果以前有可能你諗住打完桶水煲埋啦，諗住去沖涼。有人喺度，哇幾慘啊！即係等完之後，你係咪重新煲個烹水啊？咁你煲緊嘅時候，會又有下一個人入去咧？咁佢要搶廁所咯。係啊，呢個真係一個好大嘅問題。所以而家真係好㗎啦，公屋真係好。咁咧又每人口嚟計，你幾多人咧住幾大嘅？就唔係劃一，就唔會係劃一嘅。人口嚟比例嘅，係因為我哋屋企比較多人啦嚇，咁所以變咗我哋就偏嘅屋又會比較大啲啦，係啦，即係按翻個比例啦。咁我哋嗰陣時咧，即係1家6口啦嚇，咁就住嘅大約就300零尺。係啦，冇錯。咁就係咯，其實就都算唔錯啦。係啊，幾好㗎啦，都係70啊嘛。大約人均面積啊，即係可以佔嘅面積都大係差唔多400尺咁啦，係啦，差唔多啦。係啦，咁就但係因此咁樣可能同隔離鄰舍嘅關係又好疏離啊，反而而家就疏離咗啦。點解咧？咁你即係而家咧就即係各有各嘅獨立一間，閂埋門之後咧，入邊咧所有嘢都有齊備，跟住就唔使出去啦，唔使出嚟啦。係，所以咧就係真係生疏咗而家。係比例咧嗰陣時咧就即係大家街坊鄰里咧都有一個叫做聚腳
傾偈。係。但係而家咧真係閂咗門之後咧，就對住個電視咯。係，即係你自己入邊都已經可以同埋係啦，即係咩都搞掂晒啦。咁可能以前出去排隊去廁所，去廁所嗰啲，嚟沖涼啊。即係咁講咧，即係如果你遇嘅鄰居好咪好咯。係有冇試過住啲鄰居係好多問題、好多拗撬㗎？咁我哋都算幸運，住隔離兩伙，即係黐住一叫兩伙啦，隔離都好好，好禮，好啱傾好成。咁朝見口晚見都打招呼。佢翻工我哋啊，而家退休啦，咁啊出去買餸都見到咩啊你好啊，咁都有句招呼。有啲真係冇招呼㗎，係啊，我哋算係係啊，因為嗰啲就如果個鄰居好，就大家好和洽嚇，好融洽相處啊。咁但係即係如果唔好咧，即係好多嘅拗撬對你之後會發生。咁我記得咧，即係我嗰陣時即係細個咧，就已經係住頭先即係高嫲嫲高爺爺講咧，住喺好高嗰啲咧，即係觀景好好、比較大啲嘅地方。啊，咁我自己嗰個嘅印象咧，就係咧都同隔離鄰舍都識嘅，即係起碼知道姓乜名乜嘅。係啊，咁同埋咧，即係都有陣時會出去玩啊。嚟中秋節咧，我好記得咧，我哋住嗰個屋村咧，因為佢係即係我哋叫做井字形啊，即係話咧，其實一個框框咁樣係住咗16戶。咁跟住另外一個框框住16戶咁樣嚇，咁咧就大家咧就喺呢個咁嘅框框入邊咧，咁咧就可以喺個走廊度又點下蠟燭啊，喺度玩下咁樣嚇。咁啊呢個細個嘅印象就係咁樣嘅。咁高媽媽你嗰陣時係咪都係住類似咁樣嘅公屋嘅屋型啊？唔係嘅，所以咧我同你哋住嘅嗰個，我諗係個時期唔一樣啦嚇咁樣。咁我哋嗰啲咧就已經係一條好長嘅走廊，我唔知嗰啲叫做咩型啦，又唔係一字型嘅，一字型嘅，係啦，一字型嘅 I 型啊，冇錯啦。咁咧所以咧就佢每一層咧其實咧前後咧都會有啲好似一個平台咁嘅地方嘅，即係唔係露天啊嚇，喺你嗰層裏邊嘅。咁咧然之後所以有啲小朋友咧，我哋就最中意就喺個平台嗰個位咧，就譬如玩1、2、3紅綠燈啊嗰啲啦嚇。咁就因為以前咧，我覺得其實都仲好啲咧，就係咧，因為好多時咧我哋係有大門同鐵閘啦嚇。咁我哋通常都可能會打開道木門等佢通風啊嘛。咁所以咧就喺鐵閘嗰度就會見到隔離屋啊。咁試過咧，我哋對面屋咧係住小朋友嘅，咁所以我哋打開咗門咧就會就會坐喺個鐵閘側邊咧就傾偈。做咗功課未啊？今日我要温書啊、默書啊咁樣，或者冇嘢做啊，喂出去玩啦喺平台，因為好近嘅啫咁樣嚇，咁都試過嘅嚇。咁另外就會係因為全條走廊好多人住啊嘛，家家戶戶，咁其實咧或多或少都會識得幾戶嘅，因為有時出嚟玩，咁所以就會輪流可能去下人哋屋企嗰度啊，即係雖然都唔係好大啦，大家都一樣噶啦，其實個 size 嚇，咁但係咧都會即係我覺得個感覺係你會都認識到唔同嘅人咯，大家都會好，可能大家都係諗住，大家都差唔多啫，都係住喺呢度，都係街坊，咁啊好 welcome 啲小朋友去玩嘅。甚至乎我記得好似我細個嘅時候咧，可能即係高爺高阿嫲落去買餸咁啊，將我咧擺喺鄰居度睇住先啦。係啊，即係都會咁樣個關係係好好啊。以前關係好好㗎係。因為可能始終咧，而家大家都會係閂埋咗道門咧，其實就即係都唔會點樣打開門。即係傾偈啊、交流啊，又或者可能因為大家可能以前咧，我哋嘅年代咧都仲係可能媽媽都會係一個全職嘅媽媽喺屋企啊咁樣。咁但係喺而家咧好多都係雙職父母，變咗可能喺屋企嘅可能係即係一係就係好晏先翻到嚟，咁可能連埋小朋友都係可能補埋習啊，大家一家人7點幾8點先翻到嚟，咁。之後其實點會再出去啊？即係唔似得以前咁樣，我哋放咗學12點零鐘，我已經冇嘢做喺屋企喎，係咪啊？咁變咗好長時間，你就梗係周圍睇下有咩人啊，傾下偈啊，聊下佢啊咁樣嚇。即係我覺得係成個生活嘅形態已經轉變咗，我覺得係。嗰個高爺爺高嫲嫲咁，通常你哋咧即係喺公屋嗰陣時即係住啦，你哋嗰個生活嘅模式係點嘅咧？通常幾點起身啊？會做啲乜嘢啊？咁樣。即係我哋嗰時讀書啦，咁通常你哋會有啲咩做咧喺嗰度？爸爸翻工咯，好早就去㗎啦。朝頭早6點零鐘起身，7點前就出門口㗎啦。咁我就喺屋企照顧你哋幾個咯。咁都好早㗎，因為你哋翻學啊嘛。咁就讀上中學嗰陣啊，仲早起身。爸爸起身我就起身㗎啦，煮早餐你食完，咁你就翻學。咁你分開啦，你嘅大細都唔同年代啊嘛，有啲好大，有啲好細，細嗰啲咪就照顧咯，仲要照顧㗎。咁佢哋翻學咪照顧你哋，有咩你哋落街買餸咯，咩買又唔敢放低㗎。咁你買埋餸翻嚟咁啊，又到佢放學啦，
我啲工作就係咁樣日常咁復發。咁爸爸咧翻工，我唔知佢點樣工作啦。咁呢個可能就係一個當年啦，好傳統嘅係啦，冇錯，即係好典型嘅一個嘅，即係有小朋友嚇，咁就全職嘅媽媽，咁咧就全職嘅爸爸就做工作嚇，咁一個咧就主外嘅，一個主內嘅嚇，咁樣去即係一個家庭就係咁樣去建立起嚟啦嚇，咁樣啊，咁但係到而家啦，即係退休啦咁呢啲仔都出晒身啦，係咪？咁喺即係住啊，或者你生活模式方面有冇咩轉變咧？喺公屋即係而家你住喺嗰個嘅配套啊，附近有冇啲咩？你覺得都有一個轉變喺度咧？你見到啊，可以分享下喎。隨着而家年紀大咧，即係成屋村咧叫做老化啦。老村。咁啊佢啲設施咧就一路都改善，即使有啲即係輪椅嘅斜道啦。咁啊等啲即係長者啊，有需要嗰啲咧出入咧都方便咗好多。咁啊喺呢個設施嗰度咧就係已經係好即係好利我哋嗰啲叫做長者嘅居民㗎啦。咁啊，隨着呢啲改善咗之後咧，咁樣生活咧都係好即係好普通咁啦。朝頭早啊，有啲即係出去叫做晨運行下，咁啊就晏少少咧就食下嘢啊，飲下茶啦，飲茶啊，係啊，係呢個都係一個好常見嘅方式啊，係咪啊？即係可能係朝頭早起身落去晨運行下喺屋村附近啦，跟住就去飲茶咁樣。亦都咧政府都算係咁，香港就好多都老人家咧長者有啲生活，佢可以去佢啲社區中心啊。咁有啲啊唱下歌啊，傾下偈啊，睇下報紙啊，咁都幾多生活㗎。你如果唔參加就冇得講，參加咧都好豐富㗎。係喎。咁可以去成朝啊，咁買埋餸就晏晝啦。咁我幾頭又夜晚咯。咁覺得日子真係都幾充實嘅，幾好㗎。係喎，唔知大馬呢度咧，其實有冇啲社區中心俾長者嘅咧？係嘛？即係喺香港咧，即係講起咧，阿嫲嫲講開咧呢一樣咧。社區中心咧都真係幾多㗎喎，可能喺一啲嘅屋邨啦，下邊樓下咧都總會有一兩間呢啲嘅中心，咁啊會提供啲唔同嘅活動俾長者喺日間嘅時候咧去玩嘅喎，譬如可能唱下粵曲啊，一齊去玩下啲嘢，或者甚至教長者用手機啊，都有呢啲咁樣嘅課堂嘅嚇，咁啊俾長者咧可以又可能係免費或者一個好平嘅價錢去參加，咁啊等佢哋日間咧有啲嘢可以做下嚇，咁啊唔知大馬呢邊咧會唔會有呢一種咁樣嘅即係社區中心啦，咁啊各位網友咧，如果知道嘅話，都可以留言話俾佢聽喎。係喎，嗱咁咧，最後咧，不如咧都想咧，每人都分享咧一件咧，即係我哋大家都住過公屋啊，係咪？分享一件咧，即係喺公屋最印象深刻嘅一件事。因為咧，即係頭先都講啦，其實可能咧，大家喺大馬呢邊住咧，你未必即係感受過啦。即係香港原來咧，咁得意啊，公屋會發生啲事嘅咩咁樣？你會唔會諗到一件咧可以去分享下咧？嗱，不如我講先啦嚇。咁咧，我覺得咧，我住公屋我最記得嘅咧，就係咧會有人上嚟咧，嚟新年嘅時候啊。咁咧就會有人上嚟咧去舞獅，咚咚咚咚嚇，拎住隻獅子嚇。咁咧頭先有講啦，住好多層噶嘛嚇，咁咧就逐層咧就喺你門口嚇，跟住就拍門啦嚇，跟住咧就拍門，咁就梗係話接財神咁樣咧，就俾咗紅紙入嚟，咁你又俾啲利是佢，咁佢喺你門口度跳下跳下。同埋佢喺信箱罅嗰度攝入嚟噶嘛。係啦，冇錯啦，因為嗰陣時咧，即係我哋嗰啲屋門口就唔係話有個信箱嘅，而家有咧，到係而家就有啦。以前咧就個木門有個窿。基本上就佢就即係郵差叔叔咧就擺啲信入去咁啊收信，咁但係嗰陣時咧去到即係新年嘅時候咧，佢哋就懟咗紅紙入嚟，就要你接財神，咁即係俾利是啦。咁咧就有陣時我哋咧即係冇大人喺度，或者咧就扮冇人喺度，即係熄晒燈，跟住唔使都係走咗之後咧過嚟先開翻燈咁樣。即係呢一件事咧，即係我就印象好深刻嚇。但係而家冇㗎啦，因為咧基本上都唔合法地俾即係啲舞獅隊啊去上去逐層咁樣去。即係做一個即係農曆新年嘅活動啊，咁樣就而家就冇咗嚇。咁但係呢一樣嘢咧，我細個到而家咧都好記憶猶新。我話大家又分享下嚇，我哋講一件啦，每人都好唔好啊？咁咧我都即係感覺到咧嗰陣時咧就可能生活就困難，咁好多嘅即係小販咧真係能夠擺所有嘅即係要賣嘅嘢要。即係可以食嘅嘢咧，都能夠去到個高層，
係真係行腳上去嘅喎。點解咧？因為嗰啲佢比如話攞賣晾衫竹咁啦，晾衫竹又咁長，佢一定要喺經樓梯一路行上去最高點，你20幾樓嗰度咧，先嗌話賣呢個衣裳竹。咁啊，真係呢啲真係叫做係辛苦錢啊！咁啊，佢喺上高一路買落嚟咧，托上去咧有起碼都20-30支。我希望佢咧就即係落到嚟咧得翻10支8支啦。咁咧就即係佢係好艱難嘅。呢個係我哋深刻嘅印象。係咁啊，唔知大把朋友知唔知咩叫做晾衫竹或者衣裳竹啦？咁其實咧就係一條好長嘅一支嘅竹。咁咧就喺屋企裏邊，或者甚至乎咧係掛喺屋企外邊咁樣咧去晾衫嘅。咁呢個就係即係當年公屋咧一個都好典型嘅一個晾衫方法嚇。咁咧就，但係嗰支咁長嘅竹咧，亦都未必入到 lift 嘅。咁所以咧頭先即係高爺爺講緊咧就係咧，佢哋賣竹嗰啲人咧就真係行上去講緊20層樓，跟住就賣逐層咁樣慢慢落翻嚟賣嚇。咁呢個都係好犀利我覺得嚇，即係嗰個要體力同毅力啊，咁呢個都真係唔容易啊。好，咁啊高嫲嫲咧？咁講到衣裳竹咧，我就諗起晾衫咯，因為我成日屋企做家務，梗係要晾衫噶啦。初期晾衫咧，真係好似插香咁嘅，出邊咁露台出邊有3個窿嘅，咁你支衣裳即係支竹咧晾咗晒衫咧，懟出去插落去喎。咁嗰陣後生係夠力啊，咁連續晾3支都冇問題。咁漸漸啊，人老啦，人長大啦，哇原來唔夠力喎。咁有一次咧懟出去，哇有風噶嘛，高啊嘛，啲風嘭嘭聲，哇幾乎唔翻入嚟，佢好驚啊想咁啊以後都唔敢懟出去啦。嗰朝我唯有晾翻個露台嗰度啦。初即係你有陽光照到懟出去梗係好啦，但係你知年事老啦，你唔夠力啦，唔好話真係哇呢隻冇風嗰時冇嘢嘅喎，有風哇即係擺下，唔敢晾啦。即係最難忘呢點，嗰隻真幾乎跌落街跌落根。嗰人就唔得了㗎，咁以後都唔敢晾出去。咁啊，唔知大把朋友明唔明頭先咧講嗰個係咩動作啊？其實好簡單嘅講法咧，就係話咧，即係呢棟樓嚇，咁咧棟樓咧就係喺外邊屋嘅外邊對住街嘅，就有3個窿。3個窿咧就啱啱好咧。如果你將嗰支好長嘅晾衫竹就可以捅入去出邊，咁你支竹就懟咗出屋外啦嚇。咁啲衫咧就咁樣晾晒喺度。咁通常就整好晒啲衫，一次過揈出去就懟落個窿入邊。係啊，冇錯。咁咧就可以即係吹乾啲衫啦。但係諗下喎，啲衫又重啦，濕噶嘛。我想講設計嗰人都唔知有冇諗過，有冇真係試過？佢有冇試過將一條掛滿晒衫嘅竹拎出去插落去窗外邊，再插入嗰個窿，跟住咧就有3支咁樣。係。咁頭先咧即係賣嘅衣裳竹，其中可以咁樣用啦。咁但係呢個動作本身咧係非常危險嘅，亦都發生過事故啦。係啊，啲人落街啊。係啊，即係支竹飛落街又好，個人飛落街都好，都係即係好大問題嚇。咁而家基本上亦都係禁止咗。禁止啦，而家取消晒啦，將佢拉長啲繩，3個繩我哋搭出嚟啦，咁就安全咗好多啦。係，而家整過晒啦，好好多嘅。咁啊，呢個真係都幾驚險。係好驚險咯，冇錯嚇。咁啊，如果我嘅話咧，我印象深刻咧，即係頭先高爸爸咧，佢即係就講咗話新年啦。咁啊，其實咧喺我屋村咧一樣都係咁啊。新年咧都係咧會有呢個舞獅啦。咁呢個時候咧，我通常就會即刻熄燈嘅，就好似你咁樣講啦，扮屋企冇人嘅嚇。係啦，咁啊，因為通常佢哋都係初一、初二咧呢啲時間嚟嘅嚇。咁另一個咧，我印象深刻咧就係賣嘢食啦嚇。咁啊，即係之前咧都講食物嘅時候，我都分享過咧啊。咁啊，我最記得咧就係咧嗰啲賣腸粉咧，我唔知點解一聽到一話賣腸粉，我個腦裏邊咧就有嗰啲咧鉸剪咧嚓嚓嗰啲聲啦。咁我諗翻咧，其實就係因為咧喺我細個嘅時候咧，喺我哋公屋咧，因為以前咧有 lift 啦，雖然我嗰度，但係咧佢唔係層層停嘅喎，即係佢唔係話一定可以到你住嗰層嘅喎。咁我以前住嗰度咧，就係我先要去到可以即係停個 lift 嗰一層，即係可能佢直接上到去7樓咁樣啦。咁但我住6樓喎，咁於是咧我就要搭 lift 去7樓。咁個平台咧嗰個位咧就一定有個小販喺度噶啦。咁其實佢都係住喺呢個街坊嚟嘅，佢應該係喺巷尾嗰度有推架車仔出嚟，嗰個賣腸粉。咁啊大家都喺嗰個位出 lift 啊嘛，咁所以咧個生意咧都幾好噶嚇。咁佢啊有個即係整咗架揼咗架木頭車咁樣嚇，咁然之後咧就喺度賣腸粉啦、燒賣啊、即係魚蛋啊嗰啲咁樣啦。咁呢個印象好深刻嘅，因為咧佢咧每次咧佢唔係直接叫賣嘅，佢係直接咁樣
係唔使講，唔使嗌㗎啦，唔使咁你咧咪㗎啦。基本上咧，等啲未上到去啦，你聽到教子聲，今日有開檔啦，咁啊跟住問下媽媽買唔買腸粉食啦咁樣嚇。咁所以呢個咧喺我印象入邊好深刻，就係咧喺公屋咧以前係有啲唔同嘅即係小販咧會賣嘢嘅。咁啊，我記得咧仲有咧，即係因為我婆婆啦，佢都係住公屋嘅嚇。咁啊，佢咧嘅街尾咧巷尾嗰度咧有個人咧就直情喺屋企咧就有個嘅嗰啲嘅冰櫃，係啦，即係平時你喺即係士多啊，士多見到嗰啲櫃喎，咁啊係擺咩咧？擺汽水喎，咁啊耐唔耐就會有啲街坊咧知道啊，去最後嗰度啦就可以買汽水㗎啦，咁啊唔使落街嘅嚇，咁啊自己走去後面嗰度。相住兩用喎呢個。係啦咁啊真係我覺得真係幾聰明啊！香港人商機無限嚇，咁啊即係即刻就喺屋企擺個櫃又唔使走出去，你哋自自然然就會走去啦咁樣嚇。咁所以咧喺我印象裏邊咧喺公屋咧。淨係喺公屋裏邊咧已經有好多嘢買嘅，係冇錯，係啦冇錯。係啊，咁啊呢啲咧都係一啲好美好嘅回憶啊！雖然呢啲其實大部分講嘅咧都已經冇㗎啦，而家即係頭先講晾衫竹又好嚇，或者頭先講話可以上嚟買嘢食嘅嚇冇絲嘅，其實而家都禁咗嚇，咁啊安全緣故啊等等啦嚇。咁但係咧即係呢啲俾到我哋嘅一個印象咧，其實頭先大家聽我哋講咧分享咧，都有啲開心嘅回憶嚟嘅。咁我覺得呢個係至緊要啦嚇，即係可能個地方尺寸比較細啲，但係咧更加感受到嗰種溫情啊同埋親情啊。咁啊，至緊要我諗都係我哋生活嘅心態如何啦。係啊，咁呢個咧就好開心啊！即係高嫲嫲、高爺爺咧同我哋咧一齊去分享下咧香港生活究竟係點嘅嚇。咁咧我相信如果係香港朋友啊，咁可能你就會覺得好似講緊自己細個。如果係大馬朋友咧，唔認識嘅話咧，都咧好開心。你今日咧可以聽到咧一啲最真實嘅分享啦。冇錯。好啦，咁啊，今日時間差唔多咯喎。咁咧跟住落嚟咧，當然係有估下嘅時間啦嚇。咁我哋咧下集再見。拜拜。拜拜。估下。熒光幕見到嘅呢個地方，你有冇去過呢？馬拉糕 family 就去過啦。唔好以為呢度係博物館或者係政府嘅行政部門喎，呢個其實係唔講住，睇下你知唔知先。知道答案嘅朋友，快啲喺下面留言話俾我哋知啦。2日之後，我哋就會響 YouTube 嘅貼文公布答案，同時呢，亦都會公布頭5位答啱呢個題目嘅朋友㗎。希望見到你個名啦，加油啊！鍾意我哋馬拉糕 family 嘅影片，記得訂閱我哋啦！多謝各位。